我哋而家要想去揾係同地球一樣嘅生命啊嘛，咁所以我哋就會揾水，跟住就嘗試喺啲外星嗰啲嘅結構嗰度，嗰粒行星，嗰粒行星同個行星距離如果太近，咁就冇液態水啦；太遠又結晒冰啦，要揾中間嗰個啱啱好個位置啦，即係會係呢一樣嘢去做。但係基於我哋係要氧氣嘅，我哋係要用水嚟做新陳代謝嘅情況。如果有一個地方由頭到尾都冇水嘅，即係冇 H2O 呢啲咁嘅分子嘅存在，而佢產生出嚟嘅生命咧，就冇可能會有呢樣嘢。或者佢冇水，但係其他生物演化出一個方法，佢哋係可以咁樣 keep 住個新陳代謝 keep 住佢生活，咁其實係好正常嘅事。但係問題係個宇宙太大啦，我哋究竟要揾乜咧？因為個可能性太多。未來呢個係未來，係操控 AI 定 AI 操控你嘅未來？你準備好面對呢個前所未有嘅新世界未？學識可以係你開啟知識大門、思考同探索未來世界嘅橋樑。匯聚各個領域嘅專家，一齊穿越未來科技嘅迷霧，細味歷史嘅智慧，遊走哲學、文學同藝術嘅世界，一個屬於香港人嘅知識平台。Hello， 大家好啊！翻嚟未來學，今集我哋嘗試去傾一個即係都近期嘅一個熱話啦。咁啊喺即係香港都仲上映緊嘅《末日聖母號》Project Hail Mary 咧，其實一套即係科幻電影啦。咁咧就電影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好新穎嘅一啲概念啦，包括咧就係喺一隻似乎睇落好似嚿石嘅一啲嘅石頭咁樣樣啦，原來都係有生命嘅。咁今日咧，我哋又想嘗試探討下咧，就係其實究竟外星生命咧會係有啲乜嘢嘅唔同嘅可能性啦？咁要去傾呢個話題，當然我哋就要揾一位專家咧，同我哋一齊去傾啦。我又揾咗阿 Helen 嚟咧，就同我哋大家咧一齊去探索一下咧，關於即係其實外星生命其實人類依家知幾多啦，同埋究竟我哋所謂去揾外星生命嘅時候，其實究竟係揾緊啲乜嘢嘢咧？Hello Helen。Hello， 大家好，又見面啦。係啊，又見面啦 Helen。咁啊，今日我哋嘗試講翻即係生命嘅一個嘅探索啦。咁呢個真係 Helen 嘅本行啦。咁我其實好想知道咧，就係首先即係喺呢套電影裏邊咧，覺得佢所展現嘅呢套劇情啦，或者係佢所展現嘅嗰啲外星嘅生命咧，你自己覺得點啊？嗱，咁嘅，因為咧，其實套戲入邊咧係展現咗唔同版本或者叫唔同面向嘅外星生命嘅。咁但係其實幾有趣嘅套戲入邊，因為我唔劇透啦，但係我覺得以一個科幻嘅角度嚟睇，你就見到咁多種同一套戲入邊有咁多隻唔同嘅外星生命或者人類嘗試同佢哋接觸嘅方式咧，其實我覺得係好有趣。係啊，即係我哋成日有陣時都會去睇好多唔同嘅科幻橋段咧。我即刻諗起就係以前細個睇衛斯理嗰啲科幻小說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描述關於即係外星生命嘅。由一開頭佢嗰啲嘅外星生命咧，即係不外乎都係想像緊好似一個人咁樣樣，只不過即係好似藍血人咁，仲有啲藍嘅血，但係成件事都係好人嘅。咁到後尾咧，即係衛斯理嘅小說都慢慢變成咗一啲即係可能係一嚿石頭啊，可能甚至乎係一啲嘅即係純粹係一個所謂佢啲微波啊咁樣咧，就已經係可以有生命啦。令到我哋去想像其實外星生命會唔會係即係究竟會唔會係有好多唔同形態同我哋地球嘅形態係完全唔同嘅？咁科學家通常會點樣去揾外星生命嘅咧？其實點樣揾外星生命或者揾啲乜嘢嘢代表有生命咧？其實係隨住唔同嘅年月或者大家去累積唔同嘅知識係有啲，即係講緊以前好早期，可能幾廿年前嘅嗱，大家仲覺得人類係萬物之靈，成個食物鏈或者成個地球係最頂端嘅，咁於是佢哋就覺得如果係外星嘅生命，佢嚟得到地球嘅，咁都應該係佢嘅最頂端啦。咁所以佢哋就相信唔係一啲普通嘅生物嚟嘅，佢哋會覺得係同我哋人類一樣嘅。咁所以就亦都因為好多嗰啲咧外星人有怪事件啊，即係捉咗人就去做實驗研究嗰啲啦，咁加咗好多唔同嘅嘢，呢啲係心理學嘅問題，令到大家集體地覺得應該就係人樣，但係同我哋有少少唔同嘅恐怖谷效應嗰啲大眼啊，但係咧個皮膚可能好灰好綠咁樣，大家就係咁樣覺得啲外星生命咧，第一代嘅時候覺得應該係咁樣。係啊，即係所以其實我哋好多時都係會用咗一個即係
我哋人自己作為一個參考嚟去想像外星生命啦。咁即係雖然有好多人會詬病就係話啊，咁樣會唔會太過人類即係中心思想咧？會唔會外星生命就會可能係真係千奇百怪，我哋完全想像唔到咧？但係又我諗從一個科學嘅角度就係，如果我哋話去揾外星嘅所謂生命，咁照計生命都好似有一啲基本嘅元素，佢必須要符合。我哋先至會稱之為生命㗎咁樣，咁所以可能我哋要喺呢方面咧，即係先去講清楚多少少，其實究竟我哋點樣去理解乜嘢為之生命咧？其實生命嘅定義就係、當大家啦越嚟越知道啦，就係、一個頭兩隻手兩隻腳咧，唔係代表一切嘅時候咧，大家就會諗多咗一啲嘢。咁如果可能翻啲好基本嘅，譬如大家講演化論咁樣，至少有一樣嘢就係佢要存在，同埋佢要識得複製。咁嘅意思咧，如果有舊嘢喺度啦，佢存在，個不停都喺度。咁但係如果佢即使係有生命嘅反應都好啦，佢自己一粒喺度冇咗就冇咗，佢延續唔到落去嘅。咁所以其實就係好似演化嘅角度講啦，就係生存同繁殖能夠呢一樣嘢。咁跟住有人就會話啦，咁我個石頭喺度啊，係咪？咁可能風化咗之後，佢生啲沙粒出嚟添，咁係咪佢都叫生命咧？於是就會有啲生化嘅角度又嘗試，因為其實好多唔同，因為生命在哪裏起源，或者係乜嘢為止生命，喺唔同嘅科目入邊都係一個大家都好想知嘅課題嘅。咁所以咧，可能喺生化人嘅角度去講啦，就講到就係話係有一啲嘅生物大分子去組成，譬如可能係細胞又好，我哋人類、植物、動物、微生物都好啦。咁有四大項嘅，大家讀書應該會聽過。第一項咧就係我哋講嘅碳水化合物，包括啲咩咧？譬如包括我哋賴以為生嘅葡萄糖啦，又或者可能係呢一個嘅植物外邊嗰陣殼啊，佢嗰個嘅細胞壁啦。咁呢啲就係我哋講嘅一個嘅碳水化合物嘅大分子嘅第一個啦。第二個就係啲蛋白質，點解咧？譬如我哋組成我哋嘅組成身體嘅蛋白質啦，組成細胞嘅蛋白質啦，或者成日都會用嘅就係嗰啲叫做呢個嘅酵素或者叫酶嘅，我嚟做新陳代謝嘅，無論我嚟消化又好，做能量又好，諸如此類都係呢一。咁另外仲有一個嘅，咁咧就係呢一個嘅呢個脂肪，因為大家可能成日都覺得，喂，脂肪咪真係好肥咯，其實唔係嘅，因為我哋嘅細胞膜外邊係要有脂肪嘅，如果唔係咧，個細胞好硬嘅，係要有少少彈性嘅，咁呢個就係脂肪啦。最後一個就係我哋成日講嘅遺傳物質，即係 DNA、RNA 呢一啲核酸，呢四樣嘢，佢哋之後交埋一齊，咁就係我哋所講嘅生命。咁但係大家成日都會睇，咁你真係撈埋一齊嘅話，佢咪係咯？但係唔係嘅，大家就未可以 reach 到嗰樣嘢，就係一撇嘢點樣變成一個生命。咁但係而家啲科學家就覺得，既然係咁即係話至少你都要揾到呢啲分子先啦。如果唔係，就前提都冇，咁就揾唔到其他嘢。呢個就係佢而家最 hit 嘅一個講法。所以即係話咧，即係其實而家我哋係理解生命咧，係要有晒呢四樣嘢，我哋先至叫做生命嘅，可唔可以咁樣理解？以前都仲係嘅，但係因為而家咧，大家咧開始發覺咧，喺星際環境入邊嗰啲星塵啊、星雲入邊咧，都會揾到呢啲氨基酸或者揾到呢一啲嘅核酸嘅狀態咁嘅嘢，或者一啲簡單嘅基本件可以砌㗎嘛。所以其實大家而家咧都仲開始就有啲問號啦，係咪淨係揾呢幾樣嘢就夠咧咁樣？咁但係其實或者咁講啊，視乎你掂唔掂到嗰樣嘢。如果譬如我哋喺火星嘅泥土上面，我撈到 DNA 嘅，或者我撈到一啲好特別嘅蛋白質嘅，咁啊 OK 啦，係咪？咁但係如果講緊幾十光年、幾百光年咁遠嘅星系嘅話，我哋就好難揾到呢啲嘢。咁但係我諗好多人都會去即刻去諗嘅就係，會唔會其實有另外一啲嘅組成嘅方法，可能同樣都係可以砌到，就係話啊有一個嘅即係可以佢可以消化啦，佢可以複製自己啦，可以所謂延長自己嘅生命，甚至乎即係可以一路一路會 pass on 咁樣樣，即係會唔會有呢個可能性，有第二啲嘅方式嚟去製造出嚟嘅咧？其實有嘅，頭先有一個元素我哋一路都冇提嘅就係水啊。因為地球上面嘅生命係真係需要水嘅，咁但係水即係呢個 H2O 咁樣啦，大家需要呢樣嘢啦。咁但係我哋而家要想去揾係同地球一樣嘅生命啊嘛，咁所以我哋就會揾水，跟住就嘗試喺啲外星嗰啲嘅結構嗰度，嗰粒行星嗰粒行星同個行星距離如果太近，咁就冇液態水啦；太遠又結晒冰啦，要揾中間嗰個啱啱好嘅位置啦，即係會係呢一樣嘢去做。但係基於我哋係要氧氣嘅，我哋係要用水嚟做新陳代謝嘅情況。如果有一個地方由頭到尾都冇水嘅，
即係冇 H2O 呢啲咁嘅分子嘅存在，而佢產生出嚟嘅生命咧就冇可能會有呢樣嘢。又或者係我哋揾一個有液態水嘅環境，萬一對於佢哋嚟講其實係有毒嘅嘢咧，唔同㗎喎，因為可以打個比喻嘅。係啊，打個比喻就係以前嘅地球咧係冇咁多氧氣嘅，幾時開始出事嘅咧？就係開始出現到有做光合作用嘅，識得做光合作用嘅一啲藍綠藻啊，佢哋大量咁樣嘔翻啲氧氣出嚟，因為佢哋係要光合作用嘛。咁佢哋就會大量吸收二氧化碳嗰個嘅氧原子唔要噶啦，就掉翻出嚟變咗做氧氣。嗰陣時係一個好大規模嘅滅絕。令到絕大部分根本上需要氧氣嘅生物咧，全部就出晒事嘅啦，基本上冇晒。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喺地球一個咁細嘅地方，可能幾十億年歷史入邊已經發生過呢啲事。咁即係話我哋去第二啲地方揾嘅時候，佢有水，可能唔代表佢有生物，又或者佢冇水，但係其他生物演化出一個方法，佢哋係可以咁樣 keep 住個新陳代謝，keep 住佢生活。咁其實係好正常嘅事。但係問題係個宇宙太大啦。我哋究竟要揾乜咧？因為個可能性太多。譬如我哋成日頭先講嗰4嚿呢個嘅大分子啦，其實原因係因為咩咧？就係因為碳原子本身咧，我哋成日話佢有4隻手可以黐住唔同嘅原子，跟住就越嚟越長一條條做大分子啊。因為其實我哋成個元素周期表入邊咧 ，silicon 咧值咧都係一樣可以卡住。問題係如果係咁嘅話咧，佢喺地球嘅生活嘅環境入邊啦，其實係會變咗做沙，即係我哋叫做呢個嘅石英啊。咁所以佢喺地球上面呢一個環境，佢根本係一嚿石，佢做唔到好明顯嘅新陳代謝。但係會唔會喺其他地方一樣有呢個元素？佢可能係一個嘅氣壓又好，嗰個嘅大氣層嘅一個嘅化學環境都好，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嘅咧？咁又係唔知。不過問題個宇宙太大啦，我哋唔知去邊度揾啦。即係就算科學家都係覺得係好合理咧，就係未必一定係要以即係地球上邊，即係先唔好講話要好似人嘅形狀先啦，甚至乎其實地球上面嘅生命其實都千奇百怪。我哋一陣間可以講多少少，其實我哋呢地球上面嘅差異都可以有好多。咁所以似乎其實科學家都非常之知道一樣嘢，就係我哋如果去話探索外星生命咧，其實都真係好難話假設咗一定係要好似地球上邊嘅呢種生命咁樣嘅情況，係咪啊？其實都幾睇大家嗰個觀念嘅轉變，因為科學其實一路進步，大家所了解嘅嘢越多，就會不停咁樣改寫我哋嘅一啲嘅科學嘅理念或者一啲想法啦。咁呢樣嘢係正常嘅，科學係要可以被肯定先叫科學，如果唔係嗰啲係科幻啦。咁其實好得意嘅，以前嘅人咧就會覺得啊，既然係咁，會唔會係好多億年前、30幾億年前啦？大家覺得咁可能個地面上面有一啲淺嘅泥灘，又或者係一啲水凼咁樣，佢哋生命要能量，咁啊估下能量邊度嚟嘅咧？啊，會唔會係陽光或者劇烈嘅陽光，或者係紫外線，又或者可能係一啲嘅比雷塔咁樣，就嗰啲咁嘅地方嗰度，慢慢將一啲無機嘢，譬如好似係有啲二氧化碳啊，或者都有水嘅，或者可能啲阿摩尼亞咁樣。砌埋咁樣，然後到一個就係自己嘅能力，咁呢個可能係一個 chance 嘅一個能力，然後延續落去咧咁樣，即係當時係有呢個諗法，但係因為翻唔到轉頭，而地球佢本身出現嘅生物，我哋嘅理解啦，即係話我哋用基因分析覺得只係得一個源頭嘅啫，暫時。咁所以就覺得，咦？但係我又冇辦法重複呢一件事，咁似乎仲未有人可以用煉金術咧，倒晒之後去咧煲個人出嚟，嗰啲仲未做到。咁所以大家就喺度諗啊，係咪真嘅咧？直到係幾時咧？大家唔知有冇，其實好耐嘅啦，97幾年嘅時候。咁當時咧有一班科學家咧，就喺一啲好深嘅一啲海底嘅地方啦，咁啊放個探測器周圍走。點知佢哋本來以為係咩都冇，點知發現咗有好恐怖嘅事，就係有一個地方好多隻古靈精怪嘅生物，係咩嚟嘅咧？嗰啲叫做深海熱泉啊 ，hydrothermal vents，大家可以喺 YouTube 嚟睇下，都係有啲密集恐懼。毛骨悚然，咩意思咧？就係話佢個 vents 點嚟嘅咧？就係其實係好多火山活動，咁中間有啲位咧就加熱變成一啲噴泉嗰啲熱泉，咁佢其實去到成400幾度，咁400幾度大家話咦唔係變蒸氣啦咁樣，咁但係因為咁深海壓住咧都仲係水嚟，咁然後喺嗰度就有好多嘅，再隔過少少咁樣咧就已經可能得返200度左右，嗰度一個好大嘅能量差，仲有好多嘢嘅。佢可能係咪有硫啦、有鐵啦呢啲咁樣嘅化合物啦，咁佢哋之間會交換電子嘅，只要有能量差咧，有生物攞到咧就可以生存。所以大家覺得嗰啲會唔會唔係光合作用啦，係化學能合成作用？
令到嗰度開始有細菌咧。而家好多生物咧都會係，譬如嗰度其實係有我好中意嘅蝸牛嘅，係啦，仲有好多蟹啊，仲有啲管蟲咧，因為係缺氧化咗係紅色嘅，咁有一紮紅色嘅管蟲有2米高嗰啲咧，我覺得嘅，但係幾得意嘅。咁呢個完全係外星世界，但係當科學家發現呢樣嘢，原來我哋唔需要陽光，我唔需要喺地面咧，成件事就闊好多啦。咁大家估話就會唔會其實喺啲木星啊、土星啊嗰啲氣體行星啫，佢隔離有好多一嚿嚿嗰啲嘅衛星啊嘛，會唔會喺佢哋個包住個殼下邊又有好多呢啲嘢咧？於是當你嘅知識越累積越多，大家就會覺得可以有嘅可能性更加多。但係翻返轉頭都係一樣嘢，就係要有存在同埋繁殖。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唔算得上我可以維持落去嘅生命咯。都非常之有趣，即係只要其實個環境係有好大嘅差異咧，其實佢出嚟嘅嗰啲嘅生命咧，似乎起碼睇落咧，表面上睇落都已經係非常之唔同啊。另外一個嘅範疇咧，我都想去問下嘅就係都有即係據我所知就係其實病毒咧喺即係對於我哋過往去定義理解生命嗰度咧，其實似乎都好似係咪有啲爭議喎？係噶，因為病毒咁頭先，我哋大家就要交個定義咩係病毒先。即係其實我哋而家已知嘅病毒啦，即係譬如我哋大家新冠又好、流感又好，又或者可能係呢個嘅肝炎、肺炎、愛滋病，我哋一大堆啦。其實佢哋咧都唔齊晒呢4隻嘅呢個嘅大分子嘅，佢冇碳水化合物嘅。佢主要入邊咧，首先就係呢個核酸，可以係 DNA，可以係 RNA。令到人類生病的咧，大部分譬如流感或者新冠嗰啲咧，入邊都係 RNA 嚟。咁可能有一啲植物嘅病毒啦，佢入邊可能會有 DNA。咁首先就核酸就搞掂啦，係咪打個突飛？咁外邊佢包住嗰陣係咩嚟嘅咧？冇嘢包住嘅話，咪核酸啦，個防腐咯。咁外邊包住嗰殼咧，主要係蛋白質嚟，包實佢。如果唔係佢即係一整就溶啦，俾人曬一曬又死咗。咁外邊個殼有啲可能會有少少脂肪住超，即係會有啲咁樣嘅嘢。咁樣包住你仲覺得佢係唔係生命咧？咁啊，如果佢就咁擺喺度存在咯，係咪？咁佢哋有可能會因為某啲原因啦，可能擺得耐，自己會 degrade 或者其他事情啦。咁佢擺咗喺度，咁大家就會覺得死物啦，係咪？一嚿死物。但係佢去到某啲情況之下會活起來嘅，咩事咧？揾到自己個宿主嘅細胞，即係可能我哋人嘅細胞啦，唔同器官嘅細胞啦。佢嚟到，然後將自己嘅一啲嘅遺傳物質擠入去，跟住個殼冇咗啦。但係佢嘅 DNA 就好似一個靈魂一樣啊，入咗去之後，然之後啲遺傳物質會令到個細胞不停咁樣產生好多好多嘅病嘅粒子，跟住就爆個細胞就出咗去。佢唔係靠自己嚟複製嘅，佢係靠人哋嚟複製嘅。咁但係都複製喎，都存在喎。咁於是大家就係諗，究竟係咪需要病毒自己框出嚟讀嘅一個定義，然之後細胞生命又係另外一個定義咧？即係所以而家好少可會撈埋一齊嘅。咁但係就仍然會覺得有人會認為佢哋屬於一個嘅過渡，即係話係一啲就咁嘅死物同埋一個生物中間嘅過渡，甚至佢哋覺得初第一代嘅生命就應該係呢啲嚟嘅。咁只不過係佢揾到方法，可能有啲大粒，有啲細粒，然後變成咗唔同嘅狀態或者唔同嘅版本。不過佢哋就遺留翻一個原始版本咁嘅啫。即係其實似乎生命咧，即係對於尤其是嚟到呢啲嘅邊界咧，即係究竟病毒算唔算生命咧，都令我哋想像得更加闊啊！即係究竟我哋心目中諗緊嘅生命係咪其實有一啲嘅前設其實係可以拎走嘅咧？我忽然間又另外諗起有另外一個可能性，都有好多人而家直情係覺得一個好迫切嘅一個擔憂啦，都唔知算唔算擔憂，就係 AI 咧，即係有可能話AI 可能都會有生命㗎喎，遲啲咁樣。其實對於即係 AI 呢一種啦，即係我諗我哋可以講話探索下嘅，究竟喺個電腦裏邊生存嘅呢個 AI，同埋即係將來如果即係有個機械人嘅軀殼咁樣，即係呢兩種咧，應該話呢兩種嘅形態咧。其實有冇可能係即係你用我哋而家科學嘅角度嚟講，有冇可能係被定義做生命嘅咧？嗱，如果我哋仲係用翻頭先講嗰樣嘢啦，存在同埋複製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如果 AI 控制一個機械人，佢要用個 3D printer 印幾多個自己嘅複製品都冇問題㗎啦，係咪？只不過佢嗰個所謂嘅一個嘅複製嘅形式，或者叫做繁殖嘅形式，唔再係我哋所講嘅一啲叫做自己一個生命嘅角度去整一個細啲嘅自己，或者分裂自己㗎嘛。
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嘅有點打問號嘅嘢嚟嘅。但係咧，曾經有一啲嘅科學家咧提出過一啲諗法嘅，就係如果我哋人類嘗試去放一啲探測器出去，大舊嗰啲有排都飛唔到過去，係咪？咁可能會放一啲嘅自我複製體，能夠用最簡單嘅一啲嘅方式去控制，譬如就係去一啲你當佢係一啲納米嘅小機械人啦，佢去到外星能夠用可能其他地方嘅沙石做能量嘅，然後去複製自己嘅，佢做唯一一樣嘢就係將外邊收翻嚟嘅 data 寫翻。咁於是人類嘅文明如果未玩完嘅話咧，就會一路呢一啲嘅小生物一路一波咁樣出去，然後放低信息翻嚟。呢一隻複製體，有啲科學家覺得係呢個叫做外星探索嘅一個可能唯一嘅方法，但係就唔知我哋地球嘅人捱唔捱得住。咁但係於是啲人就覺得，咁呢隻係複製體嚟喎，存在複製，甚至佢可能會因為外間嘅環境改變而改變佢自己食嘅嘢，咁啊視乎你俾咩 program。咁呢一款其實踩中晒我哋頭先講嘅嗰啲關於生命嘅一啲嘅定義嘅。咁於是就係翻轉頭就係我哋仲係咪要嗰四個主要由碳組成嘅四大嘅呢個嘅大分子咧？其實又未必嘅，尤其是可能好多地方，可能我哋見到嘅大部分嗰啲星體，可能都係石頭一嚿。咁唔同嘅礦物又係咪可以達到呢一個效果咧？即係當我哋頭先講嘅，譬如矽啊或者叫硅啦，佢氧化咗之後會變石英啫。咁但係如果喺其他地方佢又會變成點咧？個溫度低好多又會點咧？或者佢可能係一個好大嘅溫差嘅情況之下嘅，咁佢又生唔生存到咧？因為我哋始終都要承認一樣嘢，可能大家坊間未必好覺嘅，就係我哋係根據緊地球個藍本，差唔多一對一咁樣嘗試去揾翻嗰樣嘢出嚟嘅。譬如我哋頭先講話，可能其他幾十光年、幾千光年嗰啲星系，佢哋係嘗試去探測下上邊會唔會有一啲，譬如好似係二氧化碳嘅改變啊，即係可能好似地球咁樣，夏天嘅多啲新陳代謝咪多啲咯，冬天咪少啲咯，即係揾呢一啲咁樣嘅改變，希望可以揾得到。咁但係問題係如果啦，我哋用呢一個定義去呢一啲嘅微細機械人嗰度，又或者直頭將呢啲微細機械人放大咁好未？即係話其實佢哋都係曾經有人問過，直係電腦病毒咁又算唔算係生命咧？咁其實係以而家嘅定義嚟講咧，我哋係否定呢樣，係否定到呢樣嘢。即係我哋係咪話自己要有肉體先叫生命？其實唔需要。所以我覺得要睇下究竟嗰個 AI 去到一個咩程度咯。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有趣嘅課題。即係我哋而家日常用嘅 AI 呢種形式，你又覺得會唔會有可能？因為其實依家啲 AI 都真係好醒目噶嘛，即係好多人都會覺得哇，好似係有生命嘅一樣嘢，你會點睇咧？我諗其實應該要咧另外畫一個定義俾佢啊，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啲細胞生命係一個啦，非細胞生命嘅定義有一個啦，咁但係我哋可能要畫一個叫數位生命嘅俾佢哋，因為其實物理上呢啲係1010嗰啲咁嘅嘢嚟。咁但係呢啲1010某程度上佢傳遞到一啲信息嘅，我哋一啲普通生物，甚至可能係呢一個嘅病毒，佢哋傳遞嘅係一啲生物嘅信息。咁我哋係咪可以畫一框，就係話一啲數位資訊嘅信息咁樣嘅傳遞都可以叫做一個生命咧？我覺得框落原本嗰度就應該唔好得噶啦，但係另外加個框俾佢咧，我覺得係可以。即係所以其實我哋就咁聽落咧，淨係喺地球上面嘅可能會出現嘅嘢咧，即係包括未來嘅呢啲 AI，唔知會唔會真係我哋被定義有一種所謂嘅生命啦？咁你都見到就係頭先包括我哋頭先所講啊，病毒又好似有另外一種嘅一個系列咁樣樣。其實就算喺地球上面咧，都有好似有唔同嘅形式嘅生命嚇，即係你見到我係 double quote 就真係就知道咧，其實呢一個生命嘅定義咧，係真係好似係不斷被衝擊咁樣樣嘅。咁所以翻嚟我哋今日個主題啦，就係我哋又話想去探索外星生命。其實我哋喺過去嘅或者最近嘅呢10年咧，會唔會話有冇一啲乜嘢嘅新嘅發展方向咧，都會嘗試將我哋對生命外星生命嘅定義係擴闊咗嚟去揾嘅咧？其實係睇下究竟你喺邊度揾或者幾遠距離。譬如我哋講嘅接觸到嘅，譬如我哋去到火星，我哋而家等緊2030年啲火星嚟翻嚟。咁希望就到時會見到有一啲嘢啦，但係有機會可能係曾經火星可能曾經有比較多嘅液態水嘅生存嘅環境，然後佢剩翻嗰啲可能係殘骸，或者剩翻一啲未必會有屍體嘅，或者你當得佢係文明，其實可能係剩翻係殘骸。
你未必咁啱得咁巧咧，喺我哋有生命嘅環境嘅情況之下撞正佢又有生命，咁只能夠 send 嘢出去啦。又或者可能係可以 send 一啲探測器出去睇下嗰啲木星啊、土星又衛星咁樣啦。呢個係物理上能夠接觸嘅嘢嚟，咁係用時間去解決呢件事嘅啫。咁但係遠嗰啲嘅，咁可能只係可以放一啲信息翻嚟啦。近嗰啲嘅，咁可能就可以攞埋啲泥啊或者樣本啦。或者係可能係一啲冰學嘅一啲衛星上面，佢可能會啲裂噴嘢出嚟，咁你個探測器就喺上面收咁嗰啲好多呢啲嘢。咁但係如果啦，即係以大家嘅定義就係、如果有高智慧嘅生命啦，咁啊晨早就睇到啦，係咪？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好遠嘅，即係講緊以光年計嘅，以而家嘅一個嘅科技甚至發展嚟講，你唔知幾何級咁跳上去嘅，都應該係唔會去得到嘅。同埋你去得到，你又要送翻個信息翻嚟，即使係電磁波，講緊嘅係光年計，咁即係話好多好多年之前我哋先收。咁所以唯有用啲咩方法咧，就可能去睇下有冇生命徵兆嘅方法。譬如好似頭先講嘅呢一個嘅二氧化碳多定少啊，點解可以做到咧？其實好多時咧都係因為咧一個嘅我哋相信啦，佢唔係一嚿裸石嚟噶嘛，即係好似月球咁一嚿裸石冇大氣層嘅話咧，其實你真係咩都冇嘅應該。咁於是我哋睇下會唔會有啲外邊嘅行星，例如佢有一粒行星啦，有好多粒行星圍住佢行嘅呢一啲外界嘅太陽系，異外太陽系上面會唔會佢哋有啲大氣層？佢自己粒星啊，折射咗可能或者吸收咗某啲光，剩翻嗰啲嚟到地球，科學家就可以去睇到唔見咗啲乜嘢嘅光波或者光譜，去估上面有啲乜嘢，例如有二氧化碳。咁例如如果我哋覺得啦，譬如好似我哋人類咁樣，或者我哋叫做碳基生命啦，其實頭先冇睇呢個字，嗰啲大分子其實係碳基，即係話主要都係碳嘅原子砌成嘅。碳基生命應該係會產生。經過新陳代謝會產生呢一個嘅呢個 CO2 啦，即係二氧化碳。咁多啲頭先講話多啲嘅多啲咯，即係凍啲嘅少啲咯。即係佢哋嘗試去影呢一樣嘢，相信呢一啲嘢係同生命嘅產生有關，就唯有係咁樣做嘅，即係唔係淨係得硬掘嗰樣嘢啦。我哋要睇嘅係有冇改變，應該係會有改變，唔係永遠都係咁樣打平線，要揾呢啲嘢。咁但係揾呢啲嘢嘅時候，又有好多嘅問題，就係譬如係唔係我哋而家地球嘅狀態，人哋個大氣層係咪又係20% 嘅呢個嘅氧啊，70幾個 percent 氮啊，係咪呢啲咧？又未必，所以係一路一路咁收翻嚟。隨住有好多嘅外星嘅探索嘅一啲計劃㗎，即係可能係掃個天區唔同地方有冇啲類似嘅嘢。就一路一路咁樣喺度揾，咁所以咧就成日都會聽到一啲新聞啊，我哋又發現唔知幾多光年，我有個第二地球啊咁樣，其實係要計下究竟佢本身嗰個大細啦，佢個越嚟越大嘅行星咧，佢個重力係好勁嘅，咁你全部趴晒喺度啊。咁如果地球嘅人類又唔啱爭住，可能係佢本身距離個地球距離佢太陽太近啦，又或者甚至係我哋平時咧睇呢個嘅三體嗰個小說入邊咧，佢係幾多個一粒星嘅。咁於是就搞到佢本身個行星咧，就係於成一個 chaos 咁啊！即係實在有太多太多唔同嘅可能性去發生，所以而家其實基本上你唯有就係揾到一個新嘅，然後就可以同地球比較，有冇啲乜嘢係大家共同有嘅，跟住有啲嘢就淨係得你有佢冇咁，即係或者不停咁樣畫咯。所以而家為止其實好難話去有一個目標性嘅，我覺得我要睇下。係咪呢一樣嘢就一定係有生命嘅？其實都唔一。我哋其實係咪都係去話揾高智慧嘅生命，定係還是我哋其實都已經係不斷係揾緊一啲真係好似微生物嘅呢啲咁樣嘅生命為主嘅咧？如果揾高智慧生命咧，大家應該有聽過一個叫做 SETI 嘅 project 啊，係啦，個 SETI 就係話咁睇下邊個天區度有機會有一啲嘅重複性嘅信號。即係有啲有信號唔係問題啦，有雜訊係正常啦，有啲重複性嘅信號，甚至可能係有意思嘅信號，嘗試去揾呢一堆嘢。但係 so far 為止都好似冇啦，因為其實好多時咧，我哋人類會覺得嗰個嘅生物發展嘅歷程，可能就係一開始就係呢個洞穴居住啦，做石器啦，跟住之後就農耕啦，跟住之後有社會啦，跟住之後可能有工業革命啊，跟住有信息革命諸如此類，係要咁樣做嘅。但係問題係，人哋都可以唔做呢啲嘢而過得好好嘅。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套咧嘅一套嘅動畫或者電影叫《火之鳥》？
咁當時講嘅嗰個古仔就係話有一個人可能係經歷咗好多嘢之後啦，咁跟住佢就佢嘅肉體啦就變成咗呢啲碳基嘅大分子嘅 source，跟住就孕育住佢嘅地球，毀滅咗之後其他生命。咁動畫係冇講呢一段嘅，就係出現咗一啲蝸牛生命，佢哋咧就係用呢個嘅碳酸鈣嚟起佢哋自己分泌嘅碳酸鈣嚟起佢哋嘅能源嘅，慢慢發展到有智慧或者等等嘅嘢。但係只要地球嚟一多酸雨，乜都冇。你諗下啲蛋殼，你倒啲酸落去，咩都冇晒，但係唔代表佢冇智慧能出現。所以如果咁樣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將我哋可以揾嘅嘢咧就窄咗好多。咁但係有時啲科學家都會話，咁點揾啫？係得呢個方法噶啦。即係如果我哋好主動去揾嘅話，咁所以同埋就係以前係根本就去唔到其他地方，或者我哋根本唔知道呢個概念，可能都係呢10年內，甚至呢幾年內就發現我哋講嘅呢啲大分子或者大分子嘅原點，成個宇宙都有。呢個星雲又有，嗰個星雲周圍都有。於是大家諗嘅嘢就唔同咗，甚至可能係會唔會一啲小行星真係跌到落地球，係真係有呢啲氨基酸啊或者 RNA 酸嘅？會唔會其實呢啲嘢周圍喺一個太空嗰度都型嘅，只不過睇下佢啱啱跌咗落嚟地球咧。咁所以大家就係你能夠有一個理解，能夠有一個假設，你就嘗試去揾嗰樣嘢。又或者好多時唔係淨係得一樣嘢㗎啦，可能combine嘅，即係譬如可能喺火星嗰度我唔係淨係揾生唔生命嘅，可能我仲要揾埋有咩礦物啊，有冇水啊，方唔方便我哋上去一個起基地啊等等，即係呢個會係其中個 mission 入邊其中一個部分咯。咁但係就真係難話用我哋人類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同埋因為啦，我哋覺得譬如微生物好簡單，或者相對嚟講簡單，相對嚟講粗生。地球上面嘅微生物有啲可以喺深海熱存啦，幾百度；有啲可能係喺地面上面嘅熱存啦，黃石公園嗰啲可能90幾100度佢都得，或者去到極寒嘅環境之下，佢留喺啲冰層入邊都可以留好耐嘅。咁慢慢就會嘗試喺呢啲地方睇下可唔可以攞翻唔同嘅碎片砌翻出嚟。我哋覺得既然地球嘅微生物都咁硬淨啦，咁喺其他地方又係咪呢咁樣？咁其實我覺得視乎係咩咧，就係嗰一個派別嘅科學家究竟攞唔攞到錢。以前嘅諗法嘅科學家越嚟越可能年紀大啦，退休啦，咁大家唔再揾嗰樣嘢啦。咁新一批嘅科學家就信啲新嘅嘢，於是嗰啲研究就去咗嗰個方向。我哋唔知道，可能而家我哋啲學生到佢哋大個嘅時候，佢哋會揾一個咩方向？隨住科技嘅發展啦，其實人類嘅想像都越嚟越豐富啦。我哋會可能去探索外星生命嘅時候咧，可能就會變咗探索一啲唔同嘅嘢都未定嘅。或者最後我想咁樣問啦，Helen，其實嗱，即係最近我哋人類又會翻去月球啦，即係將會甚至乎可能會落翻月球啦。其實似乎又會有新一浪探索外星嘅行動出現啦。其實你自己點睇揾到外星生命嘅機會咧？即係喺月球上邊，我就覺得應該都幾渺茫啦。咁去到火星，你又會覺得有幾大可能？去到譬如話太陽系裏邊啊，或者太陽系以外，其實你自己係點樣判斷嘅咧？我覺得咧就好似頭先講過咁樣，有應該係有嘅，但係問題係我哋未必咁短，啱啱撞到嗰段嘅時間係你見到生勾勾嘅嘢。我哋可能會留低啲乜嘢咧？譬如好似人好似地球咁先算啦。最早期嘅化石咧，可能講緊20幾30億年，我哋叫做疊層石嘅化石啊，好靚㗎，即係好似你睇落真係好似一層層咁樣咧。有啲可能係金金地色啊、紅紅地啊、黑黑地一層啊，嗰啲唔係微生物自己。係微生物嘅新陳代謝物，即係佢哋啲便便啊，諸如此類嘅嘢，佢哋嘅屍體積埋積唔啲咁樣嘅嘢，呢啲嘢淨係喺我哋自己地球。如果我掘到出嚟，我對呢個生態係冇認識嘅，我淨係會覺得嚿石頭可能有好多礦好靚。呢一樣嘢喺其他地方都係一樣。可能我哋揾到一啲嘅係痕跡，又或者可能係揾到早期嘅生命嘅徵兆，但係佢未生到周圍都係，所以 timing 我覺得係好。所以而家就唯有去做一樣嘢，就係去理解究竟係乜嘢環境有機會有，譬如喺火星咁先算啦。我會收集翻唔同嘅數據，睇下邊啲位置係曾經可能有一個嘅物理上或者叫地理上啦，曾經可能似係有液態水嘅咯，又或者係佢似係嗰個反射翻嚟，就發現佢入邊可能會有一啲下一步就變成有機物嘅礦物質咁樣，就去揾呢一啲佢曾經存在嘅可能性，或者佢有機會將會變成有生命嘅可能性，呢一啲可能都仲有機會揾。又或者係真係有一日天降落嚟咁好彩，有一個嘅小行星啲冇人知，
小行星隕石，佢入邊有一啲差唔多係被包住嘅生命，真係跌到落嚟嘅，嗰啲係天跌落嚟。如果唔係天跌落嚟嘅話咧，就唯有真係要做呢啲事。我覺得其實喺我哋有生之年，真係應該會將收到翻嚟嘅資訊，由可能係死嘅分子、大分子，慢慢逐啲變成呢個嘅有生命嘅狀態。嗰條線可能應該會越嚟越近嘅。但係到你真係揾到一個可能頭先我哋講嘅呢個嘅每日聖母號嗰啲咁樣咧，你真係揾到一啲活生生嘅咧，你真係見到一個石團喺你前面嗰種咧。基本上真係茫茫宇宙咧，我覺得係未必可以。咁即係聽落可以，其實我哋有生之年就唔知有冇可能真係揾到外星生命啦。人生太短啦，咁如果分分鐘啦，我哋頭先譬如講過，連一啲嘅納米機械人嘅複製體啊，甚至可能係 AI 嘅，佢哋有咁嘅能力去存在好耐，咁樣嘅話，因為人類其實有機生物，有機生物咧係好脆弱嘅。如果變成可能喺直機或者其他嘅生物，佢先至可以流傳咁耐嘅話咧，佢哋先至會有機會見到。除非我哋有能力星際旅行短期嗰隻，咁去唔同地方揾，但係其實亦都未必揾得啱。所以咧，而家啲科學家其實都成日講嗰樣嘢，就係你未必夾得，或者你即使收到，譬如 SETI 有一日收到一個外來嘅信號，但係原來佢係幾百光年遠嘅，即係話佢講一句哈佬，你係要成幾百光年之後先收。咁呢個就係所以問題其實有時應該唔係喺探索嘅，人類嘅壽命先至係，或者人類文明有幾長先係最大嘅。我哋嘅希望係反而擺喺我哋嘅自己嘅製成品啊，就係可能呢啲人工智能啊，呢啲機械人上邊咧，等佢哋去揾咧，仲可能機會大啲咁樣樣。好啊，或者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啊，多謝晒 Helen。